佢左腳唔係特別粗，普通嘅。係啦，你唔係咁一個人你係啦，一個人你，譬如你足球員先算啦，你足球員先算啦。你左腳王右腳王嘅，咁你要跑嘅喎，你又唔會覺佢嗱，譬如你知唔知？你譬如美斯先算啦，美斯左腳王嚟啊嘛，佢又唔係左腳粗右腳。講個俾你聽，呢邊如果最出名左腳係邊個啊？你知唔知道？你講係打泰拳。打泰拳。我哋以往最經典嘅沙漠。阿披勒。阿披勒，即係拳聖。我哋我打泰拳嘅拳聖嘅就阿披勒，左腳即係講真，左腳踢死過無數人啊！係啊，真係踢到。即係好出名啊！咁啊，踢斷過好多椰子樹㗎。係啊，即係好勁啊！因為聽到一講左腳咧，阿披勒就係相當之犀利㗎嚇。咁啊，但係嚟翻我哋香港啦，我哋香港嘅左腳王又何振眼啦。係啦，咁啊一代唔同一代㗎。係啦。係啊，一個 round 出咗32腳重腳，係啦，都係左腳嚟嘅。咁啊，斬到我先講緊阿披勒7、80年代啊，即係80年代啦。即係我哋以前阿衛敏哥打擂台年代。係啦，咁同埋而家亦都好多出色嘅拳手啦，都係佢嘅徒弟徒孫添啦。係冇錯，因為好有名嘅，即係左腳好出名啊。係啊，你接得到都斷手啊，幾重啊？係真係唔可以接㗎，要閃開啊！閃咯。嗱，廖宏仁我哋又第一次睇嘅，咁見到佢身形真係好好喎都。幾靚。係啊，以一個67公斤級嘅嚟講，哇！睇佢樣喎，如果你唔講俾我知，我以為佢打71添。大家都係嚇，同一個血裔啊出嚟嚇，哇！你真係高大好多喎。係啊。講嚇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你唔講，我以為佢打71啦，咁啊67係真係非常之 fit 啊。咁但係啊，我哋見到就係我哋香港何振眼就狀態都好用啊。不過我先讚一讚，即係印度先。我頭先都行開咗去廁所嘅時候，我都讚一讚佢行過 ，very good， 佢打得好。係 very good 啊！真係 very good。好，第一回合。第一回合開始咗啦。啊，黃金左腳啊，即刻就整兩下左腳，你彈下先。啊！而家攬住咗啊！嗱，廖宏仁攬住咗何振眼，打兩個。廖宏仁大隻啩，何振眼喎。係啦，廖宏仁嘅身形就真係好靚嘅。啊，但係何振眼真係唔理你咁多啊！啊，佢又用自己最耍家嗰招啦，梗係左腳王。咁梗係掃你啦，你客氣啊。係啊。係嘛？係咯，你真係一定要閃嘅，一係就用腳攞嘅。如果唔係你用手擋嘅，你都隨時攞得。今日打右腳喎，不能聽到你講喎。唔係啊！左腳係左腳，佢一路都係左腳啊！我睇錯啊，真係。阿眼即係何振眼好定㗎嚇。係得好定嘅，佢又唔會亂嚟嘅，即係唔會亂衝嘅。係啊，佢睇定咗，佢斬落嚟㗎啦。嗱，1、2、3、4，斬咁樣啦。嗱，而家見到廖宏仁佢企都企唔穩啊！佢望中啊，點解咁早望啊？係咯，做咩事啊？嗱，而家咧就係阿廖宏仁就示意佢個護踭帶得好。點解咁怯啊？佢又真係有啲怯啊，可能真係啊，阿左腳王嗰啲左腳真係斬到佢有少少。我見到佢出右腳。係啊，我見佢出右腳。斬到佢有少少怯啦，而家可能。上膝，再嚟個3個4下。唔係咁啊，何振眼有一個好處，打得好定。係啦，係啊。好定，係啊，同埋佢即係睇準咗先出招，即係佢唔係亂咁嚟咯。係，所以佢命中率係高嘅。但佢亂咁唔係亂咁嚟之餘咧，佢唔係定之餘嘅，即係行馬直撥係入嘅，佢唔係話行開唔同你打。嗱，而家兩個攬住咗，未有動作啦，拳證要將兩個分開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見到啊，裁判呢邊係啊，裁判呢邊向拳證示意啊，話嗰個護踭咧鬆開咗啊，一定要戴翻好啊！哇，係咁斬，真係咁斬，果然係啊！係啊，果然係左腳王啊！啊，再斬！
佢同另外一個選手咧都好近似啊！我唔應該你聽過啦嚇，同阿孫德全，孫德全又係左腳好犀利㗎。係啊，孫德全又係一個左腳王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凡係打左腳人着數啲嘅，因為打嗰方面咧你誒難搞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始終真係用右手寫字啊，右腳踢波啊嗰啲人咧係多啲嘅，咁所以你要面對一個即係叫做 southpaw 啦，就係左腰嘅運動員咧。你嘅係啊，你面對嘅時候會係少啲嘅。好，第一回合完咗，啱啱嚇。咁所以就話最難搞嘅人啦，就係左腳嗰啲啦。係啦，因為你要轉方啊，我打。係啊，所以話如果有啲對手啊，有啲拳手啊，你嚟緊場大嘅比賽，你要面對住一個左腰嘅話咧，你經常都要揾啲左腰去同你練習打 sparring 嘅，等你熟習咗。第一個回合係南方領先。Winner of round one is in the blue corner。咁啊，好明顯啊！第一回合咧就係啦，我哋見到就係何振眼咧，就係都贏咗啦。係啦，係即係打窒咗阿廖宏仁嘅。廖宏仁有少少怯佢啊。係啊，怯喂，怯就一分鐘都未到，你做咩望中？使啊！你望實你對手啦，係咪？就輸咗一半㗎啦。你望實你對手啦。哇！唞得好快喎，唰一聲已經完啦嘛。哇！比賽一開始啊，即係你第二回一開始又見到啊，就係啊何振眼咧就採取主動啊，用 1-2 嚟開路。啊，而家咧就在左腳掃踢，掃一下中，再掃一下低。今次右腳都得㗎。係啊，左右開弓都得㗎，冇所謂嘅。哇！何振眼咧就諗辦法啦嚇，即係我覺得諗辦法點樣盡快搞掂件事。盡快搞掂啊！廖宏仁啊，睇下得唔得啦？佢捶都重嘅喎。係啊，尤其是佢個左勾拳啊，嗱，真係睇住啊！哇！你睇佢掃到咧，阿廖宏仁真企唔穩啊！係你一埋嚟就想埋。係啊，你。所以廖宏仁就一路都向住自己左邊走啊，係啊，等下何振眼姐個左掃咧就食唔應嘅。但係嗰個何振眼一踢個右腳就食晒㗎啦嚇。係咯。嗱，佢係一路都向住左邊走啊，因為佢都怕咗佢左腳啦已經。嗱，何振眼都仲係打得好定啊。定。好定好定。嗱，睇準先嚟，係啦嗱 ，second timing， 等你失咗位先，嗱，再嚟掃一嘢，啊，真係，咦，跌牙膠，係啊，你話人跌牙膠，哇，就咁嘅地下就執俾佢又望中啦。但其實我真係你睇佢手瓜起展嘅，你都知道，即係佢啲拳都係好有力㗎。拳有力，因為你睇佢嗰個 size 應該係好重稱嗰啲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何振眼個風格啦，佢就好似揼釘咁樣揼，一下重嘢咁樣。因為咧，當個磅數去到咁樣嘅時候咧，佢就通常一般嘅選手咧都慢慢企定同你打，因為啲捶腳重啊嘛。我唔係使擠嚟擠去㗎。點解台北嘅選手不停係睇中嘅咧？真係唔係好明。即係佢可能都打到有啲怯啊！唔使怯嘅。又斬啦！哇！再斬！你好似冇乜辦法去對付喎。而家進攻咗一陣啊！但係都要捱啊！捱完腳又捱拳啦。好，第二回合完咗。係啊！真係睇嚟。廖宏仁都冇乜辦法喎，冇辦法啦，因為避唔到，又唔知點搞好。第二個回合都係南方領先。咁呢個回合咧 Winner round two is in the blue corner。呢個回合都係何振眼贏啊！咁
咁呢個贏咗2個 round 嘅第3個 round 應該佢會又係嚇睇住嚟食啦，睇住食睇住嚟做啦。即係唔會話係啦，唔會話貿然咁樣去搶攻啦。因為你貿然搶攻啊，好容易會露出破綻㗎。因為你始終你嚟到呢個磅數㗎啦，即係大家都係重拳重腳啊。係啊，一嘢就搞掂。係啊，你如果係露出咗漏洞嘅，咁就危險㗎啦。咁嗱，我哋當然啦，對左腳王好有信心啊。嗱，都見到啦，係啊。廖宏仁知道自己落後緊㗎，咁即係無論點都好啦，一定要係主動啲嘅，唔係佢盡量做啦，盡量搶分啦。但係佢距離咁都係爭少少啊，因為佢埋到嚟嘅時候咧，咁埋到嚟佢嘅射程範圍啊，咁就已經係捱咗拳啦。又再嚟啊！今次咧就中拳啦。嗱呢個閃得幾好啊！呢個 round 咧，何振眼咧，嗱盡量嗱佢真係正㗎嚇，係啦，佢係 hea 住，慢慢 hea 住一步一步同你打。係啊，佢呢啲係睇準啲，係啊，打呢個咧就係防守反擊。防守反擊，同埋你贏咗2個 round 咧，除非你呢個 round 大錯，好難嘅係嘛？係啦，好難會有大錯嘅。係啊，賽例嚟㗎嘛。係啊，除非你又輸分又俾人扣分啦，咁就好難，又好難嘅。哇！喺左膝啊，離身膝啊，左膝啊，左除左膝啊！啊呢個哇，真係都打氣門㗎，呢啲真係會爆胎㗎，打到爆胎啊！因為一 kick 落去啊，都幾係嘢㗎嚇。睇落都幾穩陣啊！而家何振眼就啱啦，佢完全係練拳咁樣，而家係係啊，都 OK 穩陣啊！但係如果何振眼贏咗嘅咧，哇！要同根道托爭冠軍喎。都好啊，根道托好睇啊！我哋唔同嘅對手打過根道托㗎啦，香港都好睇啊！好啦，咁戴好咗護踭之後啊，再打過啦，再嚟過。係啦，咁啊睇到哇！再嚟一個前叉。係啦，廖宏仁個口擘晒㗎啦。哇！擘晒口喎。係咯，阿廖宏仁而家係捱住㗎啦。唔係啊，就算你係你都唔好俾人睇到啊嘛。咁但係佢都幾有鬥志嘅。雖然口咁擘，但係都繼續係向前衝。係啊，擘晒口啊。係啊，都鬥志可嘉嘅。你睇佢啊！跌咗落地，佢起身都起得咁辛苦喎。再嚟一個前叉，再嚟左掃，好，再嚟一個抱前啊！大家都係你攬我，我攬你，大家啊！好啦，比賽結束啦！我相信大家都心中有數㗎啦。比賽結束。但係我哋等裁判長宣佈啦。好。咁換言之嗱，如果冇睇錯咧，阿何振眼應該入決賽啦喎。係啊，將會同根道托爭冠軍啊，爭金牌啊。根道托同埋講笑啦嚇。好睇啊！係啦。蒙古大漢啊，大戰我哋香港左腳王啊！係啊。未必教到仔喎嚇，未得好細汗。打過先知。呢場比賽3位拳證嘅判決係一致嘅，南方勝。The winner by unanimous